出發啦！我哋香港12點出發，嚟到融創係3點鐘，用咗3個鐘頭。我哋發現呢，有直通巴士嚟到融創㗎喎，喺片尾會有介紹。網上買飛都一樣可以有免費泊車嘅，去返服務台嗰度 show 返你張網上嘅訂單編號俾佢睇就可以㗎啦。停車場行去滑雪場就好近嘅，商場入邊呢，有好多餐廳同埋滑雪嘅品牌啦 ，shopping 同埋食飯呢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去到融創已經係下晝3點啦，好似好晏咁樣，但係其實呢冇影響嘅，因為我哋買嘅飛呢係4個鐘頭初中級嘅滑雪道加埋雨雪通票嚟嘅，咁都只能夠喺入邊玩4個小時嘅啫。咁佢會贈送多30分鐘嘅換衫時間，所以呢4個半鐘頭呢，我哋係必須要出嚟離開嘅。如果超時呢，每個小時呢就要補80蚊啦。佢好肚餓，係咁揾嘢食，拍低佢先。拍低佢先。拍低你啫嘛，入嚟揾嘢食。我哋嚟滑雪嘅，唔好意思。我嘥多時。啱先滑蛋湯啦。攞完衫同裝備呢，我哋先去玩雪先，因為雨雪區呢就閂6點。哇！好凍啊！睇下對煙啊！呢把冇喎，啱。個你哋唔係好凍咩？你哋話唔要着衫啊嘛，我俾佢入嚟凍下。好啊，就即刻着啦。唔好講笑，我都想着。而家夏天喺出邊拎裝備嘅時候呢，就會覺得好熱出汗，但係入邊得零下6度咋，所以小朋友玩雪呢，記得戴手套同埋呢要着多件打底衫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正啊！冰上碰碰車係咪呢個叫？喂，搞唔掂喎！我好似有啲真係少少喎，去邊啊？有冇影啊？加入電視哇！咁樣，打個唔夠手勢啊！我諗我唔係好適合揸車，唉，唔好阻住我啊！儲緊氣啊我，俾人推咗埋去啊！成個鏟泥機啊！睇下你先。最終真係冇辦法自己翻嚟嘅。恭喜你哋成功翻嚟啦！我啱到個頭。好唔好玩啊？啱到個頭髮。小心啊，好跣㗎。好。冰上碰碰車超級好玩啊！冇人排隊，我哋就玩咗2次。我哋而家去玩雪上飛碟同埋冰滑梯啦。明唔明啊？咁誇張嘅你嗌得？Hello。好啦，咁快向前傾啊！佢哋真係好激動啊，因為滑嗰個呢係坐住一塊板。向前傾啊！如果向後坐呢，塊板就會跣走㗎啦。好好笑，佢向咗後啊！開有板啊！我一樣咁扮咯。Hello。哇，漂移添喎，一嚟就又多一個加入戰團，漂移啊！哇，漂頭！
好啦，去嗰邊。睇落呢個冰上單車好似好容易踩咁，其實同冰上碰碰車一樣係好難踩翻嚟，好難控制。玩啊！我以為可以添。玩啊 ！KFC 啊，我想食。睇落係咪好似好快咁呢？其實呢係較快咗嘅，所以大家唔使驚，係超級慢嘅。其實我諗小朋友應該都唔驚嘅，但係可惜佢哋唔夠高啊，佢哋玩唔到。玩完雨雪區，終於開始滑雪啦。係啊，想落去啦，可唔可以落？好，攞。有咩就坐低，知唔知啊？你個女等緊我哋一行啦。邊個叫佢自己落去唔等我啊？我起唔到身，我咁樣單手拎住支棍。哇！都唔垂嘅。太容易啦！喂，你做乜亂入？拉翻入去，好笑。尖尖4歲幾嘅時候呢，我帶佢嚟過一次，都係呢一位陳老師教佢嘅。同樣地呢，都係1個鐘頭嘅課程，就學識咗點樣停啦。所以我哋今次都特登嚟揾翻陳老師。呢位老師真係好好啊，沿途非常照顧我哋，幫我哋租裝備啦、攞衫啦。不過呢，陳老師話佢教埋今個暑假就要去第2度教啦，所以如果想學呢，就快啲揾佢啦。用倉學滑雪嘅優勝之處呢，就係佢有廣東話教練啦，同埋喺室內滑雪場比較安全。呢條係你嘅？喂，走！都係要看管好你嘅小朋友嘅。今日嘅目標達成咗啦。其實係因為呢，佢成日都唔等爸爸媽媽就自己上落去，所以呢，我要佢由頭到尾做一次俾我睇，咁確保佢呢係安全嘅，咁我哋先放心。呢位爸爸攞啲雪追住個女嚟掟。哦，收工咯。閂門。好熱啊！出邊肯定好熱啊！熱唔熱啊？哇！成部電話都蒙埋啊！俾我睇下。滑完雪換翻裙仔啦。係啊。好勁喎，你兩個。係啊。好唔好玩？好玩，我係滑單板，佢咧就第一次嘅，就有教練喺度幫手佢啦，然之後佢就要雙板都好。遲啲一齊玩單板好嘛？我有雪啊，我都有雪啊。
滑雪場出邊嘅鋪頭呢，都有提供教練啦，同埋租雪板嘅服務嘅。我哋今日呢，就唔算好多人。如果平時星期六日多人嘅時候，你又唔想排隊攞裝備，又或者你想用啲靚啲嘅裝備，譬如 Step On 咁樣，慳翻啲着鞋嘅時間呢，咁你就可以喺出邊租啦。我哋玩到雪場閂門先出嚟，所以商場嘅餐廳都差唔多閂啦，唯有出去打邊爐啦。我哋食完晚飯先去 check in 嘅，咁我亦都有 send 信息俾酒店同佢講，我哋會 late check in 啦。咁佢話冇所謂，冇問題嘅。呢間酒店呢，非常之近雪場啊，就喺滑雪場嘅正對面。酒店樓下呢，就有便利店同埋早餐店啦。佢嘅大堂呢，就喺7樓，應該係一間公寓式嘅酒店嚟嘅。我哋 book 咗一間大床房同埋一間親子房，睇落去都唔錯。我哋會喺度住一晚，然之後聽日去水世界嗰度玩。哇，唔錯喎！酒店大堂嘅 reception 同我哋講呢度有直通巴士去香港嘅，咁我哋就影低咗俾大家參考下啦。聽日見啦，拜拜。